嗱，而家對面有3個人分別係梁志堅同埋阿蚊同埋 Sonny 啊，佢而家行緊去西波子場1號館嘅，佢哋好奉公守法咁樣過咗馬路嚟緊啦。有啲咩感覺啊？而家你哋 Sonny 啊，快啲小心啲！好跣啊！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好凍好凍，你咧？流鼻水啦！流鼻水啦！嗱，我哋而家入到呢間嘅西波子場嘅海鮮俱樂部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上樓梯，好。唔知啊，上咗去上面睇下咩睇先啦。你做探子啊，堅，唔好嘥咁多時間啊嘛。好撚凍啊！sorry， 講咗粗口，唔好意思啊。點啊？我上去搞一夾啦，你落翻嚟啦。如果冇嘢睇嘅話，一望無際嘅海港啊！原本呢度都好靚嘅，不過太大雪啦，走啦，落翻嚟好凍啊！